有冇同我吹過依雲事啊？喂，我點敢吹佢啊？啲官嚟喎，用乜嘢吹得兩吹佢起鬼火啊？點算？咁有冇同我提過啊？我梗係有提啦，你寄錢俾佢咪即係提佢啦。係唔係㗎？乜唔係啫？你銀行過水俾佢㗎嘛？真唔知真係假嘅真。喂，呢單嘢你唔好立亂同人講喎。如果佢廉記凍結咗嗰筆錢上嚟，你攞荷蘭水腳又攞唔成，我同你都唔得掂喎。結果我冇腦嘅咩？喂，你同人講嚟啊？冇啊！你有冇同馬俊友講嚟啊？都話冇咯。咦，今夜？誒，仲有。喂，喂。咦？揾到你介紹女朋友嘅先啊？哦。喂，今夜啊，有啲嘢同你爭。好啊。喂，坐陣先啊。點啊？喺度計數啊？哦，喺度計緊啫嘛。計極都計唔掂啊！初嚟係咁噶啦。忙咁忙啦。怪之樂生晨早將嗰400萬股份頂俾人啦。係咩？咁你唔知咩？我點會知啫？而家知都唔遲。咁究竟係好事抑或壞事啊？咁又呢度有咩會更改咧？又會唔會 check 數？係咯。我睇最好咧就事先俾份數人哋睇睇。阿馬生，而家呢啲數咁亂龍，咁亂龍點俾人睇啊？咪就係俾人哋睇下份數點樣亂龍法啦。俾個機會人哋諗清諗楚，抌唔抌呢400萬股份落嚟？馬生，萬一嗰個新婦都唔侵股，或者阿樂生呢份數俾人睇先啫嘛，樂生未必知道人哋一早睇過呢份數㗎，而且呢盤數遲早要俾人睇㗎啦，不過早啲俾人睇啫。咁你都仲唔明？哦，阿馬生嘅意思即係唔想嗰位新股東侵股係嘛？我冇咁講過啊！我冇同你講過呢句説話，你亦千祈唔好對人講話我同你講過呢句説話。邊個啊？係咪阿任德啊？係啊。啊，等陣來。啊，係得咯。我攤件衫就得咯。係攤件衫得噶啦嘛。係咪阿爾德同埋阿400無才下邊大湯燉緊啊？嚇？係啊。啊，得咯，嚟嗱，執埋又得，執埋又得，好快手，好快手。我真係唔上嚟都唔知你咁多架撐。啊，今次就係咯。我就算出門2、3日都好啦。我自己都帶齊晒架撐㗎，自己喐手啊，點都好過別嘅酒店賺幫我錢啦，你話係吧？啊喂，你好得閒咩？未得辛苦過啊？唉，我話你聽啊，我財嗰邊啊，時不時同我啲伙計講嘅，能慳就慳，慳得就慳，係嘛？凡事都係慳啊嘛。你喺樓池我走一圈，你帶字翻去之後呢？我冇去過街啊，我乜人都唔常見啊，親戚唔等啊，烏烏穢穢都係使錢噶嘛。嗱，得閒翻去咪可能電視咯，電視又唔使錢㗎，你話幾好啦？咪翻去一咪，一咪就咪到大天光咯，幾自在。年紀都係幾光鮮咯，自己擦嘅嚟，係嘛？係呢，你同我大字阿義德商量過未啦？嗰件事啦。商量過啦。點先咧？點先啊？等我諗清諗楚先啦。都好。得咯，去咯。阿任德第樣嘢咧就好有我心嘅，一旦話提到同埋佢住啫，佢就左惡右惡，好似冚唪唥唔聽到我講乜嘢咁。佢中意自己一個人住啊嘛。孤零零有乜好啊？你勸下佢啊！佢自己中意點咪點咯。
我以為我縱壞佢啫，連你都縱埋佢一份，有時啊，我真係戥佢擔心㗎。擔心咩啊？係咧，你個包租婆點啊？咪又係咁，邊有人見到錢都唔笑㗎？你話幾怪啊？我每個月頭交租俾佢，交米飯錢俾佢，佢都唔笑㗎噃。咁我就以為話佢俾翻我，唔收我嘅，叫我免費喺度住啦。咁又唔係，咁我係以為佢掟我扯啦。咁又唔係噃。咁有日咧，我就約佢去睇戲啦。我話我一個人去冇伴咁，佢又去喎。咁就一路搭巴士，一句聲都唔出，行路都唔講一句説話。咁我整蠱佢啦，走去特等位賣飛嗰度裝一裝，又走去前座位賣飛嗰度裝一裝，睇下佢話坐邊度啦。咁我睇白佢開聲講嘢㗎啦，佢一樣唔講，好似屎犬咁一路夾到我夾到散場翻屋企為止。唔該，西華又喺度講人壞話。冇，阿爾德啊，阿嫲好肚餓啦，行啦。今次就唔好飲西餐咯，飲湯餐啦。金門嬲咧，哦。西華嚇，我帶你去一間你從來未去過嘅，你試下啦嚇。啊，你話佢幾有愛心啊？去啦。請問幾多位4位。有冇訂位咧？請問。姓黃嘅4位。咁你坐先，我睇你冇位。我哋嗰度坐下啦。呢度裝修幾靚喎，貴唔貴呢嚇？平貴都冇所謂咧，唔好計咁多。羅太，有冇位啊？有啊，羅太，請過呢邊啦。唔該晒。唔使。咦，師太好耐冇見喎。我呢度好忙。對唔住4位，就有位㗎咯。你等等好唔好？誒，得未啊？就得㗎啦，等陣啦。你點解唔買啫？唔鬼抵啊嘛！佢又話唔好喎，咁我叫佢接定啲水啦，咪一陣間冇水啦。嚇，佢論盡都連水都唔接嘅，成日自己都幾10歲啦嘛，又唔知，點極佢都唔聽，樣樣都論盡嘅喎。黃生，有位咯喎。哦。西馬，有位啦。哦，家姐。係啦。繼續。收睇緊 TVB USA 官方頻道嘅北美觀眾朋友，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and subscribe， 同埋撳埋下面嘅鐘仔，緊貼北美 TVB 每日更新嘅精彩片段。